然之後呢邊咧開始準備過年啦，就20幾日就過年啦，所以咧呢啲就開始擺滿啦。如果去到一德路咧，應該仲靚。啲咧煲湯好啊，28蚊斤係嘛？定兩啊？一斤哦，我真係唔識啊！爭啲唔記得講添，呢3款嘢食咧係一個套餐裏邊 A、B、C 餐39蚊3，然之後隔離反而食韓國烤肉就人多嘅，後生仔梗係食韓國烤肉唔算多人啊！大家睇下呢邊就知啦，係嘛？排晒隊啊！咁啊，至於前邊仲有一個排隊好勁嘅，又唔知會係點咧？我哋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12月31號啊，2022年嘅最後一日啦。咁咧，2022年咧終將過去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六啊。咁啊，我哋一家3口又出嚟揾好嘢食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工業大道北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市場買餸嘅，然之後揾啲好嘢食咧。咁啊，至於呢兩個人咧，其實佢哋已經好翻晒啦。係啊，成日喺屋企咧，周身唔聚財。咁啊，我哋就先去市場買啲餸，買完餸之後咧，就再去揾好嘢食。咁啊，我哋先去市場買啲餸先啦。因為咧之前因為唔舒服啊嚇，其實咧唔正常嘅生活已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咁我哋係咁嘅，佢哋兩個咧，因為遲過我唔舒服嘅，不過我其實已經好翻㗎啦。咁啊但係佢哋兩個咧，因為成日要喺屋企瞓覺休息，咁呢個係事實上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哋食飯嘅時間咧係會好遲。總之就肚餓咪煮啲嘢食嗰種咯嚇。咁啊，至於我咧，其實已經正常翻，我又要拍片，又要剪片，又有好多嘢做啊嘛，好忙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已經喺外邊都食咗好多餐飯㗎啦，日日都係華輝臘腸。我已經咧將嗰個餐單咧食勻一輪㗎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到依家咧就應該係差唔多可以恢復正常咁啊，正常翻屋企食飯啦，所以就要買餸。我哋咁啱喺呢度遇上呢個學揸車喎，而家係咁樣學揸車嘅喎，4680蚊 C1 牌 ，OK 喎呢個價錢。我學嗰陣咧係幾乎係近呢10年8年裏邊咧最平嗰陣㗎啦，4000有找啊，係啊。佢哋已經走咗去啦。我同個老婆咧今日咧係坐地鐵過嚟㗎，新開嗰個地鐵線路咧。咁啊喺呢集影片之前一集咧，咪同大家講過去西村地鐵站坐嘅。其實嗰集咧喺直播之前拍嘅。哇！真係好方便，行咗幾分鐘啊，嚟到市場入口啦嚇。我哋啱啱行過咧寶業路啊，咁啊呢度係寶業路頭嚟嘅，嗰邊咧就連接住昌江大道啦。嗱，嚟到而家呢個鐘數咧係差唔多5點鐘，咁啊市場街坊買餸就特別多，唔係街坊唔係買餸唔係，個女教咗我市場買餸嘅街坊就特別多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老婆啱先仲透露咗個小秘密啊。其實咧，自從芳村唔係，自從海珠區疫情封閉之後咧，揸車嗰種唔算啦嚇。佢真係攞隻腳行入嚟嘅，係第一次嗱，即係事情就過咗咁多鋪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完全唔同晒㗎啦。嗰陣都熱鬧嘅，不過就封住咗。咁然之後咧，竹升麵又正喎嚇，仲有呢個餅屋。如果換著以前咧，我哋係坐巴士過嚟嘅咧，我哋好少會行呢邊㗎。哇！又有啲餅屋俾佢揀下咁喎。佢哋呢兩個人咧想買葱油包，但係太好賣啦，啱賣晒。呢個餅鋪咧，或者叫麵包店啦，叫做名店餅屋㗎，睇上去好似好有歷史咁喎。同埋咧係自設工場嗰種嘅，即係裏邊有自己焗麵包㗎咯。買咩？買蝴蝶酥啊，係嘛？同埋仲有呢一個一串串篤住食嘅喎，現場食嘅。收錢。好嘅，多謝晒。
好，咁我哋就正式進入買菜模式啦。嗱，呢度咧睇見芥菜，上次咧唔係話啊有疫情啊，唔知第幾次封控啊，諸如此類嗰陣咧，我咪嚟過一次嘅。呢間好似幾好喎，上邊仲有個壽星公添係嘛？最中意睇見呢個啊，恢復一切正常係嘛？早茶直落5晚飯都幾好喎，有早茶喎。咁隔離呢度係東村飯局嚟嘅。至於呢邊咧就盛佳超市咧，上次亦都係嗰句，哎呀疫情嗰陣又係疫情嗰陣啊，嚟過呢度當時都好熱鬧㗎。咁至於佢哋咧就迫不及待咁要試下呢個應該叫糖沙翁係嘛？上次咧我哋咪去買嗰個叫咩啊雪梨啊，咁啊呢邊就賣砂糖桔，啲雪梨又好食，不過唔知呢度咩價錢。呢度見到菜心啦。橙就4蚊6蚊啊，橙，哦嗱，貢梨啊5蚊1斤啊。然之後呢邊咧開始準備過年啦，就20幾日就過年啦，所以咧呢啲就開始擺滿啦。如果去到一德路咧，應該仲靚嘅。嗱，入到嚟市場啦，戴翻個口罩穩陣啲，雖然好翻啫，都係戴翻個口罩穩陣啲。咁啊講翻就係過年啦，係啊，仲有20幾日就過年啦。聽講咧今年係會有煙花啦，同埋會有花市啦。咁啊，但係咪仲係傳統嗰啲地方咩？西湖路嗰啲咧就不得而知啊嚇。可能機會比較細，可能係會呢啲遠啲嘅咧。咪話有一日爭啲俾人封屋嘅，我就喺前面嗰度買紅蘿蔔㗎啦，買定啲翻去先咧。前面呢檔老細呢度，我叫老細幫我執啦，我自己唔執啦，幾搞笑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又變得熱鬧翻起身啦。咁啊，你狗仔仲坐單車喎，你幾搞笑。佢怕醜啊，隻狗仔。嗱，呢間好嘢嚟嘅，睇下嗰啲裝修就知道幾多街坊呢個鐘數都要喺度食㗎噃。呢個係長記美食啊。咁我哋咧又一如以往啦，就喺呢度轉入去，即係賣水產啊，剩喺嗰度咧。不過我仲記得以前呢個位置咪就係封住個咯，咪就係要驗核酸先俾入噶啦，記唔記得？呢個係啊，沙縣西華市場啊，好搞笑嘅個名。不過通常咧，我哋啲廣州人都係咁嘅，都係叫沙縣市場啫，你冇人叫西華市場嘅，係嘛？通常如果你講西華市場，你會唔會以為西華路市場嘅？嗱，我啱先佢見到嗰啲海味咧，又諗起差唔多要去嗰個清平路啊，買定啲翻去過年啦哇熱鬧喎！我記得上一次解封之後曾經嚟過呢度直播嘅，我當時咧就好老實講啊，當時咧就仲未有咁多人確診嘅，老老實實啦。熱鬧歸熱鬧，不過好似依家仲熱鬧啲啊嚇！呢邊牛雜出行力北啦，邊電動車買齊啲餸，係啊，今日最後一日啦，買定啲餸翻去打個邊爐，其實都唔錯嘅，搞到我今晚想食打邊爐添。呢邊又賣緊金10蚊4斤，呢邊抵買喎再嚟乾貨啦，康太康太呢個牌子係幾好嘅。我哋如果唔係買嗰啲好高端嗰啲咧，好貴嗰啲咧，其實都係會揀翻康太嘅啫。精明嘅主婦咧，一嚟咧就係睇豬肉噶啦，我都好耐冇講呢句啦。精明嘅主婦係啊，揀豬肉17蚊瘦肉係嘛？嗱，咁快就揀到好嘢啦係嘛？個皮放翻喺嗰度攞嚟做。嗰個2嚿骨啊！哇！真係快手平生意好到老細。根本嗰啲豬肉咧都唔知邊嚿打邊嚿。咁跟住人哋斬緊嘅時候咧，我又冇理由打價㗎。老細收錢啦，幾多錢啦？咁到時係嘛？抵買啊！所以咧嚟沙縣市場買豬肉咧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呢邊咧就賣緊魚蛋，係啊，好多款魚蛋，即係魚棗、魚豆腐、墨魚餅肉丸。咁咧其實如果你哋係要煮粉食咧，揀呢啲幾好啊，幾多又有牛筋丸啦、魚蛋啦，兩檔都係嘅。
至於呢邊咧批緊呢啲肥羊啊、肥牛啊。前邊咧就雪藏雞翼，我哋上次都買過㗎啦。仲有就係羊肉啦，40蚊斤。10點5元。哇！嗱，聞翻啲市場除咧，成個人啊淋醫百病啊！同埋我哋今日終於等到過嚟呢度買魚滑啦。因為以往我哋過嚟咧都係好晏㗎，即係差唔多收市嘅時候咧。而家咧，有得賣啦！我哋喺埋邊咧仲發現有魚麵啊！除咗買魚滑咧，我哋都買啲魚麵翻去。個女中意食喎，老實講啦，我自己麻麻㗎，我對魚麵就，但係最緊要個女中意食。我唔中意食魚麵咧，係因為嗰啲都係餐廳裏邊攞貨嘅，呢種咧係新鮮嘅，可以試試佢。沙縣市場就咁過癮㗎啦，幾鬼多人圍到水泄不通啊！啱先我哋又買咗啲魚類㗎啦，依家咧就想去買沙葛嚟咧，我哋入嚟唔買菜，咁啊又想買沙葛喎。哇喂，老實講啊，入到嚟都聽見幾多人咳㗎。不過咧自己嗰陣中緊招啊，唔知原來咧其實康復咗咳都係會嘅，因為我自己就係咁噶啦。之前咧咪就講過話，坐地鐵聽見好多人咳到好驚好驚。其實原來咧嗰啲人咧，可能有部分已經係好似我依家咁康復咗噶啦。買沙葛係嘛？呢度揾多條沙葛。沙葛咯，沙葛爽口啲。我又發現貢梨啦嚇，貢梨就5個半銀紙一斤，平啲。啱先好似講過咯喎。不過隔離咧就細隻啲嘅就3蚊一斤。接落嚟咧就嚟到呢兩檔啊，永遠都係有蝦賣嘅呢兩檔。隔離嗰檔阿姨，哇熱鬧到啊，呢個生意做到停唔到手咁喎。嗱，當時咧我買嗰個包菜咧就喺前邊嗰檔噶啦，哇幾鬼大個啊嚇！唔知依家賣緊幾錢咧嚇？嗱嚟沙縣市場咧有幾樣嘢係好值得買，水果唔算話好 fit 嗰種嘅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就梗係水產啦，啱先嗰幾檔，但唔多。咁啊，第二個就係買豬肉啦嚇，我哋嚟到呢度基本上都會睇下價錢靚唔靚嘅。再嚟一個就買菜嘅，好似一座山咁啊，生菜就6蚊斤。咁啊，啲包菜又冇睇價錢，我仲見到哇啲寧夏靚菜心啊8蚊斤啊，哇真係誇張。呢邊咧就水果同埋檸檬10蚊3隻。啱先咧我哋咪去睇蝦嘅，嗱好老實講，呢個時節咧蝦已經唔算話最 fit 嗰陣啦，但係點解咁多人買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因為咧首先就係咧你食得多，佢係唔會食壞個人㗎嚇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咧其實據說啊嚇，佢蛋白質夠高啊，對於新冠病人咧食咗之後咧可能會對反應冇咁大喎，係咪就不得而知啦。不過事實上我自己唔舒服嗰幾日咧，我都係日日都有食雞蛋啦，有食羊肉啦，雖然係燥啲，但係咧仲有牛腩，但係確實食咗之後咧，感覺上即係心理感覺上覺得真係好似好啲。你有冇食雞蛋啊？你係咪日日都係食雞蛋㗎？我冇你食咁多嘢。哦，佢冇我食咁多雞蛋。因為我自己病緊，我求其煮。哦。你嗰時我仲係好精神狀態好。係啊，個老婆照顧得我好好嘅。哇！食得仲豐富過未病嗰陣咁樣嘅，唯獨咧就係第一日唔舒服嗰陣咧，真係煮咩都唔想食嘅。最唔舒服嗰一晚咧，一翻到去一大兜白粥食咗，其實嗰陣咧食完已經想嘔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嗰日真係完全乜鬼嘢都冇食過，即係話喺北京路驗核酸嗰日咧，咁先食得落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可能真係會嘔啊！及後2日都係啊，再佢煮嗰啲粥啊，剩啊嗰啲點點咁就算㗎啦。食咩啲味咧都係覺得好怪嘅。我自己嘅症狀就係咁咯。咁至於個老婆咧就係鼻塞，係啊，塞到今日都仲喺度塞緊嘅，係嘛？好啲啦已經。咁至於個女咧就最輕症，感覺上就係頭痛嚇，頭痛咗2日，跟住後邊嗰啲咧就好似咩事都冇發生過咁啦，係嘛？好嗱，講完自己啊，又嚟翻呢條路，我又記得嗰陣曾經有一次海珠區又係有疫情嗰陣，但係仲唔係
封住成個海珠區咧，呢度全部都關晒門啊！終於到今日咧，全部開翻晒啦，唉！好，咁我哋咧該買嘅亦都買齊啦，亦都差唔多5點半，天亦都開始黑啦，咁啊唔適合再拍攝啊市場部分啦。我哋就去食晚飯啊，去邊度食啊？飲茶，去到再講。我哋準備去食晚飯嘅路上咧，發現啊，啱先我哋買呢檔買豬肉嘅，不過老細做特價，清空晒啲貨啦嚇。老闆娘喺度悠哉悠哉咁嘆緊茶，識做生意人㗎，咁係呢個檔口位，梗係靚啊！一個喉嚨啊唔好，一個又話個鼻唔好，咁啊，所以咧就過嚟買啲五指毛肚煲湯，啲咧煲湯好啊，28蚊斤係嘛？定兩啊？一斤哦，我真係唔識啊嚇！哇！咧諗唔到咧呢檔都多嘢賣喎，有蠔豉啊，又有瑤柱啦，呢隻貓匿埋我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寶業路啱買完送出嚟，哇！呢個寶業路已經塞車咯，或者廣州人即係真係死都唔怕。最怕冇得食嘅啫，係嘛？塞車啊！根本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寶崗大道同埋江南西交界處啦。寶業路仲未開檔嘅，已經塞成咁啦。不過咧，啱先都見到有啲鋪頭頂唔順，譬如話食雞專門店啦，我冇費事影人哋啦。佢唔係冇做，佢係到1月29號先至開翻檔，咁啊都係難㗎啦，都係難㗎啦。哇！非常幸運地話咁快就揾到位啦！我哋好少有一間茶點店咧咁快揾到位，確實客人並唔係太多嘅，係少咗好多。咁啊，第二原來咧佢哋咧有啲新餐單啊，咁啊等個老婆睇完之後，我哋洗好啲茶杯，再同大家慢慢睇有咩新嘅。好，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因為咧過於眼花撩亂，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讀啦。咁咧呢個時段係有8折優惠嘅，咁我睇下新餐單有啲咩啊？啱先我哋有諗過係勝瓜浸魚腐，但係考慮到太大兜啦，咁後邊仲有選擇，所以又冇諗佢啊。又諗過香茅蝦，啱先至講完話，喂啱好翻食蝦好啊，不過諗住都都係唔好滯啊嚇，遲啲先。咁啊再嚟咧，我哋又揀咗呢個，嗱就係呢個啦，啱好啊，要2盅湯，蟲草花燉肉汁。16蚊位嚇，燉雞腳係嘛？又好啫。黑金蒜啊咩？黑金蒜咪黑金蒜咯，我唔知啊。怪㗎嚇，我仲有椰子燉竹絲雞呢啲啊，好人都飲唔壞㗎啦。椰子燉竹絲雞啦嚇，2盅湯嚇。咁然之後咧主食我哋會有一個叫黑椒牛柳炒意粉啦。我唔要呢個排骨飯，我要碟頭飯嚇。咁啊再嚟啊，整個蒸鳳爪啦，同埋仲有個蘿蔔糕嘅。咁啊再嚟上次咧，我見到隔離嗰個哥記咧食得好開心，我一定要食一份叉燒飯、白切雞飯、燒鵝飯。燒鵝飯定係雙拼咧？你要咩飯啊？啲人士係呢個唔要蒸飯，要呢個燒鵝雙拼啦，不如嚇叉燒拼燒鵝啦，好唔好啊？就咁定落單。哇！話咁快咧，啲嘢又送咗上嚟啦。先嚟到咧係湯啦，椰子燉竹絲雞，乜仲有鳳爪啦，同埋炒意粉，哇！正啊正！呢啲咪對身體好咯，係咪？竹絲雞又椰子又成咁，不過咁細盅，你唔飲啊？飲啦，一人飲啲咧。我淨係飲湯，未飲過唔知啊，所以都係叫住一碗算啦。家姐又叫咗咁多嘢食喎，冇理由叫到食唔晒啊，所以一盅湯係3粉飲啊，一人飲少少啊，呢啲對身體好。老婆猛咁話叫多盅，16蚊啊定13蚊，唔貴啊，係嘛？不過咧，本住我哋想試多啲咩唔同嘅味道咧，所以淨係叫一盅啫。咁我咧就成盅嚟啦，試下椰子味濃唔濃先。好椰啊！哇，好椰啊！即係你話如果唔係叫咗咁多嘢食咧，一個人咧一盅咧真係啱啱好啊！又叫咗咁多嘢食就算呢個，只不過係
其中一部分嘅食物，即係仲有好多喺後邊。嗱，一飲完中當咧，試下個炒意麵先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喺套餐裏面嘅煎餃咧，亦都到咗啦。啊，咁樣食意麵、炒意麵，哇幾大隻煎餃係咪？係咪拳頭咁大啲煎餃咧？係嘛？拳頭咁大咧就唔係賣點嚟嘅。佢哋嘅賣點咧係新鮮同埋平。係喎，爭啲唔記得講添。呢3款嘢食咧係一個套餐裏邊 A、B、C 餐39蚊3款，即係你平均13蚊一碟咯，好 OK 嘅其實都。咁但係就肯定唔會再打折㗎啦嚇。你話一家3口慳慳地啊，整個 A、B、C 餐加個茶位係3蚊好似係嘛？咁咪搞掂㗎啦。我6蚊啊，更正翻先啊。一方面咧，可能太耐冇食過鳳爪啦嚇。第二咧，真係整得好味。咁咧，佢又唔會話好多油咯，我好怕啲鳳爪多油嘅。咁然之後咧又夠味喎，哇正啊！再加埋咧又有少少辣喎。接落嚟試下餃子，餃子咧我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啊，佢哋嗰啲餃子幾好嘅，唔知今日出品如何。咁啊，我食餃子幾樣嘅要求啊，第一個皮唔好太硬。可以。第二咧，裏邊就係啲肉嘅比例啊，同韭菜比例要啱啱好，同埋啲肉咧要唔好打到咁唔碎，要打碎少少，咪突然間咬到個軟骨咁啊唔掂啊！咁如果餃子全部都做得到嘅。咁如果可以做到裏邊再多汁啲咧，就 very good 啦。呢個都唔例外。哇！由於太耐冇食好嘢，3扒2妹嘅餃子又食鬼埋啊！跟住接落嚟啊，到呢個炒意麵嘞喎，有少少辣嘅。好辣味。未食啊，唔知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咁嘅價錢咧，你唔好期望話，哇！佢要好多牛柳啊鋪滿面，係不可能嘅嚇。因為新鮮炒嘅嗰啲香味咧，仲保留得到嘅，同埋有幾條呢種菜椒喺度點綴咧，有辣味，輕微嘅黑胡椒味，啱啱好啊！我好中意食炒意麵嘅。雖然你話正宗就梗係唔正宗啦，大佬係咪先？你同意大利比咁梗係唔正宗。但係咧，如果作為一個中式炒意麵咧，我覺得佢哋呢度出品都係幾好嘅。好啦，今晚主角啊上咗嚟，呢個碟頭飯咧雙拼燒鵝拼叉燒飯，咁咧就係仲貴過啱先 A、B、C 3款加埋嘅嚇。咁啊，我食完個意麵，再試下佢有咩咁把炮。終於俾我食完啦。由於我中午咧冇食飯，我淨係食咗幾個麵包。成碟俾我清晒，咁啊呢個咧就冇乜肉嚟嘅，我成日食咗半嚿，剩低咧呢個都係屬於我嘅。咁啊老婆同個女食咗少量啦，都幾好啊嘛。同埋老婆試過啦，雖然唔係好 fit，但係真係燒鵝嚟嘅呢個嚇，真燒鵝嚟嘅。咁我就繼續食埋呢個碟頭飯。我記得上次睇見隔離台嗰阿叔，佢食嗰個有個心嘅喎，點解我呢個碟嘅嚇嗰個蒸飯？係啊。咁算啦，試下啦。嗱，如果出去外邊咧食雙拼飯啊、快餐店嗰啲，我最中意呢種雙拼嘅。係喎，幾好喎。嗱，我啲叉燒要求都好高，即係除咗啲肉嘅部位啊、燒嘅火候嗰啲顧之然咧，我哋個汁要求係好高嘅。咩？嗰啲叉燒汁嗱落晒喺飯度。呢啖好食，大家唔好以為黑鬼掹啦，其實係甜口嘅，係啊，叉燒汁甜口㗎嘛。所以咧，我食碟頭飯中意落拼叉燒就係咁解啊。咁至於燒鵝咧，純粹咧就係擺隔離啊，好睇啲嘅啫嚇。咁啊當然都好食嘅。但係咧，事實上燒鵝喺一個碟頭飯裏邊咧，點講咧？因為佢汁醬唔係太多啊，所以咧就唔會話有啲咩畫龍點睛啊。妙不生輝啊！仲有咩四言成語啊？積嘅作用啦嚇。我俾個老婆仲發現咗喎。如果咧你淨係要一個叉燒啊，要48蚊㗎。我多啲嘅。咁梗係啦，成碟嘅。如果咧係好多親戚朋友過嚟嘅喎，咁其實要一碟都幾好嘅，即係宴客性嗰啲，而家35係繼續食下個燒鵝嘅。確實喎，又真係幾好喎！燒鵝呢個部位咧，唔知點解咁嘅嚇，老實講。
胸肉係嘛？啱先食落去咧，啲油脂咧香喎，同埋唔會帶口喎。即係只不過因為我哋係下午過嚟，所以肯定冇朝頭早咁新鮮㗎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又係都要攞嚟同阿順德嗰啲比嘅，咁就廣州冇乜嘢好嘢食嘅啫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係啊，廣州冇嘢食得到嘅。你要同順德比，烤個燒鵝出嚟，係啊，啲皮仲脆嘅。叉燒幾好，真係幾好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08蚊。咁咧可能真係會係我哋去又一間茶點軒使得最多錢嘅一次嚇。咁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啱好今日星期六就冇打折。第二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食得太暢快啦。我全部清晒，因為好耐咧，我哋出嚟食嘢好少會清得晒嘅，真嘅嚇，真嘅，多數都要打包。今次係清得晒嘅。咁啊，一來啊，一方面啊，好耐未食過好嘢啊，太耐未食過；二來人哋又做得幾好，確實啲味道各種調教都唔錯。咁啊，又坐得夠舒服啦嚇。點都係啱我哋。係，始終都係中意粵菜多啲嚇。咁啊，通常又一間茶點軒咧，好少會踩雷嘅，就好似我哋去順德食嘢咁，好少會踩雷嘅。係，佢唔會話做到挑花咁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如何冇嘅，唔會嘅。但係咧，唔會令你踩雷咯。嗱，話說咧，今日係2022年最後一日啦，咁好多後生仔女咧都會趁住今日咁啊出嚟啊倒數啊各種活動嘅。咁而家呢個鐘數咧7點啊，只係7點2個字嘅啫。咁我條街度咧見到已經好多年輕人着到鬼火咁靚，着到鬼五馬六㗎啦。啊，譬如前邊嗰個人啊嚇，前邊嗰兩個戴住帽嘅，你睇唔睇佢係男定女嘅？我就睇唔出啦，話唔定係男啊！我覺得應該係女嘅嚇，唔夠潮啊嘛，係啊。咁啊，雖說咧，官方就唔會搞咩倒數儀式，其實年年都係咁嘅，都唔會搞，唔關疫情事㗎，好多年都冇搞㗎啦。咁但係肯定佢哋都會自發去啲地方玩啊，又或者有啲娛樂場所啊、disco 啊、live house 啊嗰啲咧，係會有好多嘢玩嘅。咁啊，當然以我呢個年紀咧，我係話唔到任何資訊俾大家聽嘅嚇。我只喺條街度見到多咗後生仔咁知佢哋去倒數啊，咁咪就係咁嘅啫。時代廣場。邊有人仲去時代廣場？依家我哋個年代嘛20幾年前嘅事啊嘛，你講緊嘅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晚地鐵啦，都係會遲個半鐘頭停止營業嘅，收車嘅。嗱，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廣州其中一個商圈啦。不過咧，因為江南新地整緊路，條路咧已經整好啦。上次我經過嘅時候咧，都仲有水馬嘅，咁到依家咧就已經連水馬都拆埋啦。咁啊整翻好啊！街上邊嘅人流咧，確實係都恢復翻，起碼我見到塞車啊。咁啊〜呢啲係經濟繁榮同埋向好其中一個表現。咁當然仲有一個就係餐廳門口排隊啊，就仲未見到有餐廳門口排隊。江南西呢度啊，我講嘅係北京路就排㗎啦嚇。又譬如我哋今日去嘅又一間茶點軒咧，好難會遇到佢唔使排隊嘅嚇。不過今日應該星期六日冇打8折，係會機會大啲嘅係嘛？人志在你嗰個2折即係20蚊嚇。想食就食啊！餐廳啱先咧，到後段咧係多翻啲人嘅，但係未至於到話要排隊呢兩個字啦。以往大家有睇我嘅片都知啦，排個幾鐘頭都係咁排啊，係。不過嗰陣就熱天，就好多人咧為咗係去涼冷氣啊。嗱，呢度咧新泰樂門口，咁啊都我哋冇必要上去啦，都唔喺人哋度食嘢，冇乜人喎嚇。你睇下前邊呢度，喂，燈都熄鬼埋啊！我啱先仲講話冇人排隊添。燈都熄埋，你知唔知個咩啊？你知唔知個咩啊？食黃鱔飯新泰樂嘅陰哥。嗱，一場疫情過後咧，然之後咧有啲行業咧慢慢又開始復甦，不過我唔記得啲價錢係邊啲，抵與唔抵？譬如話呢個啊，東北雙飛啊，4800啫喎嚇，零購物零自費喎。飛啊！咁啊再嚟仲有哇，黃山1500蚊咋？
跟住仲有咩啊？呢個係四川四川2588睇熊貓。仲有啊，追光莫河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可能可以去睇到北極光，5000蚊、4000蚊出頭啫，陰公。係啊，咁啊再嚟啊，就係比較近廣州嘅一個旅遊景點啊，貴州啊，坐動車去嘅，唔使坐飛機嘅，1900蚊。呢啲係近期嘅價錢嚟㗎啦。近期價錢，佢有寫埋幾時出發㗎嘛？係啊，26號，我呢個過咗啦。但係都唔會爭好遠，唔會變咗3990啊嘛。不遠咧，我哋啊嚟到文記煲仔飯門口啦，排隊呢度啊。而比我想象中少人啊，確實，你都多人㗎，都多人㗎，但係比我想象中少人咯，嗬。咁啊，然之後隔離反而食韓國烤肉就人多㗎，後生仔梗係食韓國烤肉唔算多人啊，大家睇下呢邊就知啦，係嘛？排晒隊啊！咁啊，至於前邊仲有一個排隊好勁嘅，又唔知會係點咧？我哋過去睇睇，與眾不同喎。嗱，其實佢呢個係3間店嚟㗎嚇，唔係講後邊嗰間啊嚇。首先第一個韓國餐啦，排隊啊，跟住咧呢個食四川火鍋啦，排隊嗰個裏邊喺度準備玩變面啦。咁啊，然之後隔離咧，反而呢度就最少人喎，係嘛？連門口賣大包都冇人買啊，係嘛？咁梗係啦，佢冇人變面啊嘛，係啊，又或者冇人喺度打大髀咯，係啊，可能打大髀會好啲嘅。包都3蚊一個，唔係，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綠茵閣門口啦，我哋食到咁飽，梗係唔係上去食㗎啦嚇。開門咯，營業喎，同埋咧啱先咧，我嚟唔切撈機啊！上邊咧好多後生仔都食飽飽落嚟，我哋又睇下啲餐單啦嚇，譬如話呢個前菜38蚊，再嚟呢個唔見有套餐，哇都成100蚊喎嚇！最平啲咁嘅素菜39蚊嗰啲唔講啦，大閘扒120，如果我哋一家3口咁，你梗係要整個大閘扒大家 share 嚟食㗎啦，係嘛？都唔平喎。食西餐貴過食中餐。食西餐貴過食中餐係嘛？我叫我同學生日請我食過。綠茵閣啊？嗯。係我屋企樓下有間綠茵閣喎，都唔平啊嚇。七仔啊，家人。好，咁我哋亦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今日係星期5，2022年就要過去啦。希望新嘅一年大家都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啦！我哋約定下集見。係啊，身體健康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